係你細個有冇諗過參選？冇啊，但我有諗過點解冇人推選我咯。我哋應該互推啊嘛。今屆好高質素啊！佢哋全部都係好高學歷嘅喎。呢個如果係男人係做呢個評審嘅話，佢哋只會睇樣同身材咯。90同你一齊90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年年都有噶啦，呢個選舉就係香港小姐。咁但係其實香港小姐咧，我諗我冇睇呢個節目成10幾年到啦。唔係，點解我會想講呢個題目咧？就係、我上次見到有個 post，咁就佢 list 收翻呢幾年嘅港姐冠軍啦。咁有幾張相噶嘛？呢幾年嗰啲，咁我就睇，哇！原來對上一個我認得佢個樣啦，我都唔係好記得佢個名添啊。認得佢個樣嘅已經係2020年咯。認得佢樣，但係你噏唔出名嘅。有個係有個係混血嘅。即係我噏得出名，最近活躍嘅嗰啲可能已經係楊思琦、向海嵐咯。咩事啊？咪仲有個好得意嗰個叫咩名咧？鬼妹仔怪怪地嘅李以紅。哦，係啊，佢而家翻加拿大。係。唔係，我諗真係認得個樣嘅咧。有一年咧，就係有個 ViuTV 嘅藝人當選咗，咁佢就係我記得佢應該冇大學背景嘅，因為通常咧啲港姐一定 ViuTV 點解關 ViuTV 事嘅？佢喺 ViuTV 做嗰啲唔知咩星座嗰個節目嘅，跟住走咗去參選港姐。因為我心諗其實佢都係好似啲 model 樣，即係無啦啦走去參選港姐，仲要拎咗冠軍喎。咁我諗佢咧就係。我唔知，因為我冇睇到港姐咁多年嘅 history 啦。但係港姐俾我嘅concept 就係一定要美貌與智慧並重 ，at least 係要 U grad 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我記得佢就好似冇大學畢業嘅，一定要大學畢業嘅咩？其實唔係嘅，我都唔知參賽條件係乜嘢。唔係你細個有冇諗過參選？冇啊，但係我有諗過點解冇人推選我咯。我哋應該互推啊嘛。香港小姐嗰個 requirement，我諗應該係年齡限制嘅啫，冇話26歲以樓下限制。睇下先，其實真係冇咩港姐嗌得出名，就嗰啲唔係佢放寬咗年齡，去到27 17至27歲咯，同埋要擁有香港嘅身份證。17歲佢選乜嘢啊？好多噶，好多都係讀緊書。以前嗰個年代好多讀緊書，跟住點知選中咗，跟住就入演藝行業。總之佢個條件就係17至27歲，同埋香港有香港身份證咯。我哋可以每人 name 3個你覺得最靚嘅香港小姐冠軍。唔係，但係我哋而家 recap 一次先啦。我哋由邊一個年代？我而家已經有手頭上有啲資料。好啊，你講。唔係啊，嗱，我就咁睇1970幾年，我即係識嘅就係阿朱玲玲同埋係啊朱玲玲、鄭文雅咯。鄭文雅都聽，即係都好出名。係都叫識聽過咯。而家係90年係咪？係啊，90年係袁詠儀啦。OK 啊，識啊。我好多都識，袁詠儀啦，同埋梁小冰都聽過啦，同埋郭藹明啦。蔡少芬啦，一定識啦。呢個成個90年代我都識喎。點會成個啊？嚇！你有邊個唔識？哇！即係你而家講緊冠軍啊嘛，係嘛？係啊。咁冠軍我全部都識啊。哦，係咯。邊個最靚啊？唔係我而家講緊冠亞季啊嘛。哦，冇相嗰啲真係唔知喎。蔡少芬係季軍都唔知。我知嗱，咁你92年嘅嗰亞軍同季軍你都唔知乜水啦。譚小環嗰屆就係有李以紅，唔因，我覺得都97年係阿蛇係97年嘅原來。嚇你唔知啊？袁彩雲都係季軍啊！嗱最熟咧就係應該係1990年郭善妮、袁子慧同埋胡杏兒咯。係啦，90年代即係90年至99年，你會揀一個你心目中最郭藹明咯，因為佢俾 NASA 請咗。係佢係美貌與智慧並重咯，因為俾 NASA 請咗。係啊，同佢係劉青雲嘅老婆。係啊，但我中意郭善妮咯。但係郭善妮之前有一單娛樂新聞話佢喺大陸個劇場個地下度大便咯。邊度講㗎？呢個有相喎，你唔知咩？咁我覺得係咪嗰度冇廁所啊？係佢個解釋就係咁咯。我都估到㗎啦。唔係莫可欣係阿方中信個老婆啊嘛？吓？唔係李克勤咩？咩啊？咩事啊？咁李克勤個老婆係邊個？盧淑儀咯。OK， 咁我哋 move on 去到2000年啦。楊思琦、林敏莉都識，葉翠翠、2008年我全部都識。林敏莉去咗邊啊？張舒雅、林敏莉同埋林
劉允偉都唔見咗啦。劉善婷我都唔識喎。咩啊？劉善婷咪某一個風水師個老婆咯，咪陳定邦老婆咯，好似係嘛？唔係，陳定邦個老婆叫阿 B 啊嘛。某個風水師，我揾下先。劉善婷老公陳定邦個老婆叫阿 B， 係我嗰個大學同學個家姐嚟。係咩？係啊。李成澤啊，李成澤。哦，啲人話張嘉怡係最豬扒最嘅嘛，豬扒港姐嘛，但係之後都有啲咁核突，後浪推前浪。乜嘢？我覺得佢都幾靚，佢有佢自己嗰個 style。我又覺得其實年港姐都差唔多，都係咁上下。我中意徐子珊咯呢一代。喂，但係咧，其實我覺得華裔小姐靚啲嘅。冇留意啊，2010年啦，真係好多都唔識啊。陳海琳嗌得出名咩啊？點會唔識啊？咩事啊你？哦，雷莊咩啊？雷莊唔識喎。莊怡咦，好新喎呢啲。我發覺我中意嗰啲係華裔小姐咯。Sorry。喂，呢啲都叫嘉欣嗰啲咯，唔係陳鐘嘉欣嗰堆啊。咩？陳海琳嗰屆咪多啲人識咯，冠亞季、陳海琳、蔡思貝、劉佩玥。2013年，哇，都12年前喎。都識啊，嗰啲人嘅人名。何依婷都識啊，何依婷打咗俾個阿叔跟住離婚嗰個係嘛？唔係啊，你好脫節啊，原來。2018年陳曉華都識啊。哦，呢個都識。冇讀大學嗰個係咪就係呢個黃嘉文啊？邊個黃嘉文？2019年有人冇讀大學咩？我而家睇 check 佢。20我開始。喂，原來佢讀浸會喎。即係大學咯，即係大學生。係啊。喂，我諗我去到2017年我就唔知邊，我就唔係好識啦啲人。嚇，陳曉華咪中大㗎？陳曉華之後嗰咩啊？你話有個 mix 㗎嘛？2020。係啊，2020嗰個係 mix 咯。唔係黃嘉文啊，係呢個冇讀大學係嘛？我再 search 先。你做乜咁歧視人冇讀過大學啫？人哋可能好醒咧。港姐係要高學歷，所以今屆嗰個就係好高學歷咯。今屆嗰個專上程度即係咩意思啊？專上程度即係嗰啲 college 嗰啲咯。係咯，我都話佢冇讀啊。邊個啊？2022年。2022年好新喎，舊年嗰個。哦。但係佢係讀姓氏提反嘅喎。姓氏提反咪試下？喂，佢同嗰個有嗰個富豪一齊喎。咩啊？姓潘㗎？咩啊？佢同個富豪一齊，個富豪本身又係同一個港姐一齊噶嘛？即係總之佢個老婆又係以前。唔知。喂，咁你今集係想帶出啲咩啊？其實我哋今日點樣去 present 啊？大家仲有冇睇港姐？嗌唔嗌得出名？今屆佢就係話美貌與智慧並重，但係好多人喺度 attack 佢個樣啊！嚇，佢個樣有咩問題啊？好似泰國人啫嘛。唔係，佢有兩group 人啦，一面就話佢好又有樣又有身材又有學歷咁樣啦。頭三甲咧，唔知由幾年開始咧，一定要有一個係大陸人咯。哦，今屆係咪第3嗰個啊？係啊。係啊，我講嘢超唔正嗰個嘛嘛，係啊，亞軍嗰個係哈佛啊嘛，林作係咁。係咪潛規則嚟噶？即係而家即係有國內人士入嚟競選嘅話，一定要做俾佢。即係都係嗰啲 equality 嗰啲嘢啦。係咯，即係佢係 minority 咁樣，可能就真係一粒字都聽唔明。佢叫咩名啊？啲人笑到而家嘅。今屆好多人講啊，因為個個都係即係好多人話今屆好高質素啊。佢哋全部都係好高學歷嘅喎。呢個陳詠詩係港隊冠軍嚟嘅。其實我相信呢，如果係男人係做呢個評審嘅話，佢哋只會睇樣同身材咯。所以就係話啲人覺得佢個樣唔夠靚，同埋個腳好即係嗰啲甲組腳。大把冠軍港姐唔靚過佢嘅都有啦。但係咯，佢咧我見到有啲人即係批評佢咧，話佢即係明明佢個樣係冇嘢啦，但係佢話佢咩壓眉壓眼都可以話佢。唔係，但係佢係話佢嗰個大會嗰個。喂，咁你話佢腳趾有死皮啦？我哋仲未講最心目中最靚嗰個係邊個？李依紅。係啊，好得意咯，我覺得佢。即係你都中意啲陽光氣息噶。係啊，青春咯。唔係喎，李依紅好似係喺澳洲，唔係喺加拿大。頭先講到咧話亞姐有一個萬綺雯啊，我覺得楊恭如好靚喎。哦，係啊，佢靚，係唔使化妝都好有五官好突出。喂，我另一半個家姐曾經去參選亞姐。吓，真㗎？係上晒電視嗰啲啊？我唔知啊，但係佢話最後係落選唔入㗎。我記得我即係佢依稀咁樣大過咁樣。
唔係有冇入圍先？有冇即係選先上台？我唔知啊，我都要 search 一 search。喂，但係如果嗱，你俾你再時光倒流17歲，你會唔會去選啊？梗係唔會啦，做 KOL 我都唔選啦嘛。即係呢啲係宮廷鬥爭嚟喎，講姐，冇可能係有2萬歲嗰啲嚟嘅，一定係要批爭嗰啲嘅。咁你覺得而家選港姐係咪都係靠背景啊？靠高學歷、有錢？我覺得係咯，因為佢嗱呢個冠軍係 Columbia 啦，亞軍係哈佛啊嘛。唔係咁，我覺得你要高學歷，個人 present 出嚟係個談吐啊、思想啊，即係要可以 represent 到香港嘅，即係出得去見得人嘅。represent 到香港。唔係咁，你出去選嗰啲咩亞姐嗰啲，唔係嗰啲叫咩華裔小姐，你就要 represent 香港噶啦嘛。咁你唔識英文嘅，你出到去咁咪好核突咯。所以我以前覺得嗰啲華裔小姐全部都好靚，好多個都就咁咯。拜。